有好多時咧，老闆咧都好中意同大家講啦，大家好似一家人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由細到大咧聽到呢句句子咧，我就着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哋想你 OT，但係又唔想交 headcount。一係咧就有啲豬頭骨想你啃，又唔想揾其他人。一係咧就又想你出力，但係又唔俾錢。所以從呢個交易員角度咧，公司呢種做法咧就係一種 cheap funding 嚟嘅。公司咧借嘅就唔係錢，就借你嘅時間、健康、家人相處嘅時間咧，就去交換咗你嗰堆嘢，但係又唔俾錢喎。問題咧就係咧，你又要我做多咗，但係我嘅 risk 就多咗啦。但係我啲 compensation 就去邊先？如果你同我講話辛苦啲，以後有 bonus、有 equity、有 promotion path、有 profit sharing 嘅，咁我理解啊。咁呢啲叫 investment 啊嘛。咁啊，大家嗰啲幫下手啊，真係叫有得幫下手喎。但係正常一家人係會一齊食飯，會互相照顧。你病咗，屋企人又會同你講 KPI。你老咗，你屋企人有冇同你講你 cost base 太大啊，要 optimize 噶嘛？但係公司咧賺錢未必同你分，蝕錢咧就同你講要共度時間。喺 restructure 嘅時候就唔會當你屋企人就會裁你 ，cut cost 嘅時候你就 family members 咧就變咗 operating expenses。所以咧我唔係反對 loyalty 啊，但係我反對個單向嘅 loyalty 啫。職場入面咧最唔健康咧就係講大家係一家人噶啦。你要我搏我可以搏，你要我捱苦我可以捱苦，你要我做多啲可以，但係你唔可以將感情包裝好似報酬咁樣，因為感情又唔可以交租。歸屬感又唔可以供樓，公司文化更加唔可以當 bonus 先。所以交易員最怕嘅唔係 risk， 係 risk 同 reward 唔對稱。作為員工都一樣噶，你要我 long 公司得，你俾 upside 我先啦。你要我食啲 downside 嘅，咁我 sell 咗個 put，咁你梗係要俾翻啲 premium 我啦，都要俾翻適當嘅 compensation 我噶。你要我當係一家人得，我出事嘅時候你都要認係我係親戚先得噶。所以下次老闆同你講大家係一家人，心裏面就有翻譯機就係話老細係想零息借你嘅私人時間啦。如果呢種團隊精神係一個冇抵押、冇息、冇到期嘅貸款，仲要違約風險等喺你嗰邊，梗係唔值得做啦。如果大家想聽飛入講更多呢類嘅，記得 follow 翻我。